平方嘅大客廳，睇下呢套大平層呢個廳有人哋一套房咁大啊！咁靚嘅單位喺我哋雅基樂二龍山天區啦，而且係睇高爾夫球場景山景噶喎。呢一邊咧係超靚嘅景觀嚟噶，而且咧係321方嘅大平層啦。呢個廳有5.2米一個大開間啦，而且亦係南北對流嘅，呢啲風啊特別大噶。如果你係想住大平層，唔想靠嗰啲海邊啊濕氣重啊，或者係山卡呢地方配套唔成熟嘅話咧，咁一定要揀翻我哋雅基樂二龍山天區啦，因為我哋呢邊嘅地段咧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加上咧景觀又夠靚，我哋呢度去中山溫泉啊都係特別近嘅，而且我哋山鄉呢邊咧都仲有一個3合甲嘅醫院嚟嘅，入門咧都係雙開大門嚟嘅。睇下呢個飯廳打炮啦，你擺3圍台都冇問題啊！呢啲空間真係好舒服啊！睇下我啲人啊，影到啲人都細個啦，本來就細個啦，呢咁大空間睇下睇咧，仲細個啦！睇下呢邊嘅陽台景觀，哇！整個小區嘅一個泳池景觀嚟嘅，兩邊景都係靚景㗎，而且我哋呢套房嘅話，佢層高係特別高嘅。後期你裝修好嘅話，層高咧都仲有3米一個層高嘅，廚房就會細翻少少啦。呢個大平層單位呢個廚房咧係一個缺點嚟㗎，比較細。不過後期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咧可以整翻啲中島啊邊櫃咧都係好啱用嘅。我哋一共咧係有4個套間嘅，而且每間套間咧都有我哋嘅飄窗位贈送啦，都係可以有我自己獨立嘅衣帽間啦、洗手間位嘅。呢啲空間真係特別打炮㗎！如果你係中意住大平層嘅，一定冇錯過呢一間啦。呢一間嘅話咧，而且業主咧放個價錢咧都係比其他會平啲。如果你係中意大平層嘅，一定要揾阿睇過嚟睇下呢一套單位，真係跟住阿睇行呢一套房嘅話，都要幾分鐘先行得完呢套房啦。我哋再睇翻我哋一個主人房嘅套間。呢度咧可以整翻個邊櫃喺呢度，係一個玄關位嘅。咁入嚟嘅話咧，就係呢個大主人房啦，擺個3米嘅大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側邊咧就可以擺翻我哋啲靚衫靚包啦。咁呢邊景觀咧就舒服啦，係睇到山景。你睇下呢個窗都係超級大一個窗嚟嘅。咁洗手間嘅話咧，後期咧擺翻個浴缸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二龍山天區呢個321方嘅大平層嘅話咧，只有1棟有嘅，所以咧戶型唔會好多俾你揀嘅，而且呢套咧都係中層，景觀都 OK 嘅，而且呢一邊個景嚟講咧，唔理係邊一套咁嘅係可以睇高爾夫景啦，或者係睇小區園林景嘅。咁我睇嘅公司咧就喺雅基樂二龍山喺呢個小區啦。如果你想睇呢個大平層嘅話咧，就嗱嗱聲過嚟揾下睇樓啦。